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90後 Girls Talk，我係 Carmen，係阿媽，阿媽，我哋咧好似係咪有2年冇見？係啊，對上一次係你應該係第一次去埃及嗰陣，跟住去完埃及咧就消失咗啦。我記得好似我哋之前喺個茶餐廳嗰度咧，你幫我開牌。哦，你有冇印象？我記得。因為咧我第一次去埃及嗰陣時咧，我係好緊張啦，跟住咧係咁揾身邊識得抽牌嘅人咧，係咁幫我抽牌睇下佢哋會發生咩事啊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好似個記憶就係停留咗喺嗰次。我記得你問我隻 SD 卡咯。咦，我還翻俾你未？然後最後你冇，你問咗我，然後最後搞咗一輪係唔使嘅。哦，係喎，我記得。我有呢個印象。係，跟住但係我翻嚟之後咧，我冇揾過你，我冇記憶啦。係啊，跟住應該係翻咗嚟埃及，跟住我諗應該係我哋兩個都好忙，所以就冇再，因為你去埃及之前咧，我哋幾乎係日日都會 contact 啊，就算係唔日日都每一個星期總會 contact 嘅狀態咁樣咯。咁但係呢2年你發生咗咩事啊？唔係，我真係唔知。我問下，因為我2年冇見你。我呢2年發生咗咩事咧？你有咩 update 下？我搞咗嗱，你去埃及啦，跟住我咧都籌備咗2次代拜團嘅，一次去台灣，跟住一次去日本。跟住咧就到比較大嘅事嘅話咧，除咗呢樣嘢咧，就係開咗 studio 啦呢度啦。咁我開 studio 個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我呢一年都編寫咗，即係一直用咗半年至1年時間啦，去寫咗一個課程咯。咁所以就想教授，咁所以就有個小地方俾自己。即係你係因為想教班，所以特登開 studio。係啊，同埋我發現我啲零食工具越嚟越多，即係冇位擺。係啦，我覺得擺屋企唔太方便，咁所以就有個位俾自己做嘢還做嘢，休息還休息，我覺得好重要。所以就咁樣分開咗。哦，因為咧，我之前有冇同你講過，其實我本身都有諗過開 studio。有冇同人提過？我就知你係不停，因為你做瑜伽嘛，咁你就要啲大場，同埋你會去揾啲studio 去合作咁樣咯。我唔知你想要嘅自己嘅 studio。我冇講過啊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好啊，因為咧，我之前其實咧有段時間咧，我有諗過嘅。咁因為嗰陣時同你一樣啦，都係咧啲工具越嚟越多，即係尤其是啲重活咧太多。咁跟住後尾咧，我都有睇過，其實有睇過啲 studio，但係咧都好似唔係好啱咯。即係因為我喺度諗緊啊，如果我要開重活嘅 class，冇可能個 studio 就係瞓到1-2個人，咁即係我要啲大啲㗎啦。咁但係大啲嗰啲個租金又貴啲喎。咁跟住所以後尾咧搞下之後，我就喺度諗啊，算啦，其實應該冇 studio 我都可以做到。跟住之後就冇咯。暫時你都 OK 嘅。暫時都 OK，因為而家我少咗啲 regular 嘅班，即係我教 teacher training 比較多咧。咁有個 studio 合作緊，咁佢嗰度已經有 studio。跟住同埋就係好到我 update 下你，就係咧我埃及翻嚟之後咧，我想講就係無啦啦地被受邀請去搞埃及團咯。即係我第一次去嗰陣時，其實咧我係完全冇諗法，即係我去唔係為咗我之後要搞團啊。咁但係咧，我唔記得你記唔記得我唔係 stay behind 嘅。我記得你有 update 過我嘅，其實呢度我仲有啲記憶㗎。你有記憶係嘛？因為你去完埃及之後咧，我哋唔係完全所以我哋有一次約到出嚟㗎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唔記得。喺佐敦山林島。哇！係啦，約求其長輩做咩事？cafe 食飯，仲要係好倉促嘅。我哋約到，跟住你 update，大概 update 過我發生咩事？係啦，去完埃及，係啊，去完埃及之後，跟住又你去完埃及之後咧，嗰個導遊定係咩咧？就話你可以不如試下帶。我記得你有 update 我去到呢度。你有呢個記憶？係啦。OK。唔好笑先。你唔好笑，場外一陣間問起嘢。跟住。朋友啊，我記得㗎。唔知啊，我真係唔記得咗。埃及唔通佢就空條水輪？
繼續。但係跟住後尾係啦，就係、其實係因為我喺埃及翻嚟之後咧，我覺得有好多轉變，即係多咗好多唔同嘅新嘗試，例如 teacher training，即係 teacher training 本身去之前我未開始教嘅，咁翻嚟之後咧就開始教，咁跟住然之後咧就例如埃及團啦，咁所以慢慢覺得自己好似其實唔需要一個地方，即係唔需要個地方都 OK 咯。咁咪好事咯。係咯，如果有即係相宜嘅場地，跟住又有啱合作嘅人，咁可以成就到你去達成你想達成嘅嘢，咁係好事嚟。但係你有冇諗過點解我哋會突然間失聯？我真係完全唔知啊，冇去，同埋喺我嘅意識裏邊咧，我都唔覺得係失聯嘅可能。即係我純粹會覺得，大家有各自嘅道路或者係唔同方向要行。雖然我哋個目的地都係要靈修啊，想幫助更加多人啊之類咁樣。咁而我哋嘅道路唔同，咁就所以就未有交涉住咯。係咯，咁而唔係即係同關係冇關係。係啦，冇關係。揾到個詞，我都覺得係嘅，即係呢段時間咧。其實我都有一路睇到你 IG 啲嘢，咁但係只不過係唔知點解冇一個感覺係要留言嘅，但係我係知道嘅，即係見到，即係甚至乎你開工作室我都見到，跟住咧，咁我哋講下點解會突然間又會見翻面，因為咧，我有印象，因為咧呢個 IG 多咗一個新 function 係咪叫 Notes 啊？係 Notes 嘅中文係乜嘢？知唔知啊？秘密咯。一定係咁樣。標籤嘛，定係標籤啊？好似係，係咪啊？即係總之喺嗰個你嗰張相嘅便籤啊。錯。OK，便籤。OK。左下角。左下角。好似係左下角有個人嘅。post 嘅話係嘅，而係我哋如果平時自己 up 嗰啲咧，就係喺嗰個左上角。係右上角。左上角。左上角。你講啲咩人數？你想點啊？係喎，左上角啊，左上角啊，左上角啊。因為我成日都碌去嗰個PM 嗰度睇嘅，所以對我嚟講係上。大家都唔係好熟。你聽過幾多次 last 咩？我係 One for Christmas。我覆咗你幾多次？我咪聽咗幾多次咯。咁咪唔得咯，少咯。係啦，跟住我記得咧，就係你有一句便條啊，就寫住話咩？呢個世界真係好亂咁樣。係嘛？好似係嗰句，跟住因為嗰排咧，我都覺得好亂，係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咯，都有啲有共時性。係啦，跟住我就忍唔住就 PM 你就話係啊，我都講。係，跟住就係咁樣聯絡翻，傾翻偈。係，跟住之後就係問你會唔會想做 podcast 咯？因為我嘅意識裏邊啦，雖然咧我哋已經係1-2年之前你 update 我，你有講過話你想開 YouTube 定係去？係我講咗2年㗎啦。淨係去過一個 YouTuber， 哇！你打喊佬，去過一個 YouTuber 嘅訪問之類嗰啲，係啦，你有同我 share 過，跟住我就記得Carmen 係諗住拍嘢之類嘅喎，咁樣，咁我就喺度諗唔知 podcast 會唔會有興趣？係啦，咁所以就問一問，即係你個意識突然間翻嚟。係啦，即係你做翻啲正經嘢先，問下啲正經嘢先咁樣咯。因為係啊，都補充下，因為咧，我其實係喺去埃及之前咧，其實我本身係 feel 到自己要去拍啲嘢，咁所以其實點解嗰陣時問你借 SD 卡咧，就係因為我籌備緊去拍嘢啦。跟住點知咧，去到之後其實係忙到冇時間拍嘢。我應該又喺山林度度，係我同你分享。我知啊，呢個。一直住。跟住之後咧，係啦，跟住去到咧，點知我係遇到一個團友係 YouTuber 啦，咁跟住就佢記錄咗我一啲好珍貴嘅時刻。咁嗰陣時我就發現，原來唔係要我去拍啲嘢，係原來有人係會做呢樣嘢，會做呢樣嘢。係啦，跟住記錄低。跟住翻到嚟之後咧，其實我一路都有呢個開 YouTube 嘅諗法嘅，因為我一路都好想拍片。咁但係咧，基於因為我唔識拍又唔識剪啦，咁所以就一路都 on hold 咗。跟住之後咧，
有段時間其實我有俾人剪過，即係真係俾錢人剪啦。但係咧都唔係好 work，因為始終即係唔係佢剪得唔好，係我冇時間 comment，即係我冇時間 comment，跟住我又，但係我望到佢片又想 comment，咁跟住就搞到一條片出街要好耐。係。跟住係直至到咧我第二次即係上年9月嗰陣時就係我帶團啦。帶團嗰陣時咧，其實我放棄咗拍攝嘅，即係我乜都冇拍。但係竟然咧，我有一個團友咧，即係佢唔係 YouTuber，其實佢係普通一個媽媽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佢竟然好勇敢地咧，真係揸住個iPhone 咧自拍，喺嗰邊 share 咗好多嘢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哇，佢都咁大膽，其實我都應該踏出我第一步。咁所以我係上年9月、10月翻嚟之後咧，我先至鼓起勇氣咧，就係覺得我唔應該俾部機啦，或者唔應該俾個內容限制咗啦。跟住所以我就開咗 YouTube 咯。哇！真係一大躍進喎。係。你咁樣講起拍片呢樣嘢，我都醒起我咪話搞代帶團嘅，我都有拍片嘅。而係咧。係到而家咧，我都未開始剪。我哋都叫我個 friend 去幫我拍住啦，跟住佢拍咗好多條，跟住我而家都未剪。所以話剪片拍片呢樣嘢係需要幾大嘅行動力先至做到。但係咧，你覺得啲場外噏頭啊？係，多謝大家。明嘅。好彩唔係我剪啫。好彩都唔係我哋剪嘅。我哋係，所以我覺得我哋個失聯咧係冇咩，即係冇咩特別原因，但係可能我覺得咋，你可以分享，即係我覺得可能係純粹宇宙想我哋分開下，跟住各自做自己嘅嘢，跟住適合嘅時候又一齊翻嘅。所以係呢個可能性。你有冇遇過一啲其他種類嘅失聯方法？唔係失聯方法添，傻咗。失聯經歷。我有啊，我咩都有啊。例如咧，唔講不如場外講，因為我哋而家呢個 situation 係，我哋兩個關係其實係冇嘢嘅，即係我哋又唔係鬧咗交定。係啦，純粹就係行唔同嘅路啊嘛，即係有種殊途同歸，即係我哋嘅目的地係一樣嘅。呢個 terms 啱唔啱啊？我唔知啊。唔知係咪好似錯咗啲咯。Sorry， 係咪講死啊？歸你應該係同一條路，所以你一定都會一齊行。你殊途啊！最後你係起點分開，但係終點啊，但係你冇嗰個感覺。你冇，即係唔係起點一樣，終點一樣。OK。係啊，總之就係曾經有交叉點去遇過，然之後認識對方，然後我哋用嘅工具啊、方式啊都唔同，而我哋行緊嘅路都唔一樣，而我哋嗰個終點其實係想達成同一樣嘢嘅，咁樣咁咪俾空間自己咯。我突然間醒起你咁樣講咧，因為頭先咪講緊即係起點一樣同終點一樣啦。我醒起我同一個中學同學咧都有呢種類似嘅感覺嘅，因為嗰陣時咧中學咧我哋係好 friend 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係一齊學古箏啦，同埋我哋一齊入中樂團，咁所以咧有段時間咧，我哋係出雙入對得好緊要，跟住仲要咧勁 MK 咁樣咧，其實我哋喺黃中咧整過一個嗰啲 Friendship Forever 嗰啲手鏈，嗰啲我哋嗰個年代好，係我哋嗰個年代，即係貼啲相啊，嗰啲手環啊，係嗰啲咯。咁跟住後尾咧，其實應該係因為咪我哋要考公開試啦。咁佢咧就去咗芬蘭讀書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留翻喺香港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喺芬蘭讀書嗰段時間咧，係完全冇聯絡。係啦，咁跟住後尾係佢翻嚟香港之後咧，如果我冇記錯，好似係佢揾翻我先嘅。咁跟住我哋就開始係咯，總之就開始聯絡翻咯。咁跟住後尾就個 friendship 又翻嚟，即係譬如佢結婚啊、生小朋友啊咁樣。咁而家都會間唔中都會見咁樣咯。即係呢個 case 有啲似我哋咁樣樣。我覺得我都有類似嘢，我就係你個 friend 嘅角色咯，即係我係離開咗香港。所以就冇再聯絡或者少咗聯絡咁樣。我係有一堆 friend 都係咁噶。我有一個小學同學係咁啦。我有一個以前做義工好 friend 過嘅一個 friend。我哋係 friend 到咧，以前中學時期一齊去補習嘅，即係落咗堂之後就去啲補習社嗰度一齊補習。
跟住後尾咧就係啦，又係考完公開試，跟住我就出咗國讀書，跟住翻嚟之後咧，就有 contact 翻，咁然之後就而家咧係會 friend 到咧，有時去佢屋企 BBQ 啊，去屋企過夜啊，即係佢阿媽阿爸都識晒啊，我哋咁樣，咁所以係又係另一個友誼嘅層次嘅到咗，有呢種例子我試過。同埋咧，我有陣時即係你頭先啱啱講下咧，我喺度諗緊咧，可能有機會係我哋嘅靈魂知道咧嗰一刻咧係需要相遇翻。因為我咁啱前排咧咁啱講，即係我哋講開依樣嘢咧，我醒起咧前排咧，我遇到有2個 case 咧，我覺得都幾有趣。咁就係咧我咁啱同我男朋友去旅行，咁咧就見到應該係越南嚟嘅，我哋去富國島，咁有一個地方咧就有啲似三藩市，係啦，咁然後咧我就突然間醒起，咦！我曾經去過三藩市，而我喺三藩市度咧識咗一個朋友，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喺三藩市見過1日嘅啫，咁跟住但係我哋個 friendship keep 到而家，即係當然中間其實唔係話好密咁樣傾偈嘅，咁然後咧我就突然間就係見到嗰條類似三藩市嘅路，咁我就諗起佢啦，咁我就 WhatsApp 佢，我就問佢你最近點啊？即係我都好耐冇聯絡，即係呢啲又係失聯咗幾耐，咁跟住佢就同我講話。佢下個月翻香港，跟住我話嚇點解？跟住佢話啊，同埋我又問佢你結婚未啊咁樣，跟住佢話我下個月結婚咁樣，跟住真係因為結婚所以翻。係啊，跟住我就即係佢冇請我去飲嘅，因為可能佢太少圍咁樣啦，咁同埋佢都係請即係親戚嗰啲，咁跟住但係我哋就又食咗餐飯咯，咁跟住又有另外一個friend 咧就係因為我前排有啲嘢要問佢我記得，因為咧情人節嗰陣時，我諗唔到送咩俾我男朋友，咁然後咧我就醒起我嗰個 friend 有車，咁我就想問下佢究竟車咧有啲咩配件可以買，可以做禮物嘅咧？OK，場外好似有啲説話，佢以為有上架車咩？配件啊，頭先我講配件嘅，咁跟住我就問嗰個 friend 即係有啲咩車嘅配件可以買啦，跟住然之後傾下咧，佢就話佢下個月結婚嘅喎。係啊，咁多車下個月結婚，我下個月結婚啊！跟住咧，我後尾都覺得好神奇，即係咧呢啲就係咧一啲朋友可能失聯咗，但係咧好明顯係大家嘅靈魂係溝通嘅，即係其實應該係佢嘅人生大事嗰陣時，跟住就突然間 call 咗我去問翻佢，即係有呢種感覺。所以我哋2個係咪有喜事？冇人知，你可能有，我唔知，我冇住。可能有啲人生大事，我哋突然間相遇嚟緊可能會有，係咯，唔知咧。有喜事有好多種方式嘅，係喜事又可以好多嘅。咁但係你有冇試過一啲係比較點樣講咧？我唔知點講，即係唔係呢啲模式嘅，即係。例如係真係有誤會，或者係有係有啱啱叫做 contrast 係嘅嗰種，或者有啲關衝突，係啦，而失聯，即係直情唔係失聯啦，我諗係直情係分開咗，或者係類似啊，係即係因為有啲衝突而。我有試嗱，我冇試過我有冇試過直接咧？我暫時諗唔到住，而係你咁樣講咧，我諗起一個係，你都知朋友呢樣嘢咧，有時都可以幾複雜嘅，即係尤其是咧係嗰啲 common friend 好多嗰啲圈子咧，係啦，咁我咧就有試過有一個朋友咧，佢就好似係又係同一班 common friend，我都識嘅，咁而係咧佢哋咧就去做咗。唔知搞咗一壇生意定係點樣啦？咁點知咧，佢哋就係不歡而散嘅，係啦。我聽講係有少少錢銀上嘅矛盾咁樣。咁咧，我嗰個 friend 咧就不停咧俾其他以前嗰啲朋友咧就騷擾，即係真係咧，即係走上佢屋企咁樣去騷擾佢。我諗都係真係錢嘅嘢啦。跟住甚至係要去到有警察
要插手嘅嗰種地步啦。咁我作為一個局外人咧，我係唔知發生咩事。咁我淨係知道，哦，佢哋一定係即係鬧得好勁啦咁樣。咁呢個 situation 咧，就令我作為一個唔關事嘅人，中間嘅人咧，我都會冇咗一部分嘅朋友咯。即係曾經嘅一大堆 common friend，而家分開咗兩派咁樣。咁作為中間個，即係你係受害者就會突然間，即係可能嗰啲人都對我啲咩唔會以為我企咗某個立場。哦。係啦，因為我係出唔到聲，即係我冇辦法幫邊個咁樣。因為你乜都唔知。係啦，咁所以就會斷咗聯咯，咁樣。咁我又覺得冇乜嘢。咁你係同兩邊斷晒？唔係嘅，我淨係同一邊斷咗咁樣咯。但係可能嗰邊又以為你企咗依邊啦。係啦，有機會係咁，我都唔知對方點樣諗。而係我就有試過，因為朋友佢哋產生咗一啲拗撬，而我都同某部分嘅朋友失咗聯絡咁樣咯嘅情況咯。好複雜。係，我覺得有 common friend 都可以幾複雜嘅。唔知大家有冇呢種經歷？係。怕醜嘅。佢怕醜。我覺得我會盡量少令到有 common friend 呢樣嘢。即係你會刻意地界翻開唔同 part 嘅人。你會特登咁樣樣。盡力啦，有啲地方避唔到啊，我覺得。係啊。但係有啲我覺得主要好似太容得太奇怪啲人。唔知嘅。都明嘅。呢個都係。其實我講嘅嗰啲 common friend 又唔係真係好多嘅啫，可能9日咁都可以產生嘅咯喎，都足以產生嘅咯。其實9日其實係其中一個 common friend 嘅 area 嚟。係咯。本身係2 part 嘅 friend 啦，咁我就夾埋咗做一 part 嘅。咁但係如果有時啲咩即係可能話中學假設啦，中學同小同其實可以係分開㗎嘛。但係得意在咗我哋小童同中童。唔係咁呢啲都係，總之我哋兩個 case 都係小童同中童都係同班嚟嘅。咁但係如果可以，即係如果真係中學同小學2間，即係完全2間學校嘅，咁我可以分得開就會分。係啊，你唔會特登溝埋一齊。係因為咧，假設如果個中學係男女校，咁個小學咧係男校，咁有時有啲小學男同學又中意咗我夾埋一齊嘅中學女同學，咁我覺得好奇怪成件事。係啦，咁我就唔係太開心。咁你話如果一個小學同學中意咗個中學嘅同學，又點算咧？點算咧？即係我覺得係有啲奇怪嘅交集，係太舒服對我嚟講嘅。我都好似冇試過撈埋，係啦，而係真係咁啱識嘅就係一大班 friend 咁樣識。呢個又唔同嘅，咁我覺得係咯，唔同嘅 situation。我覺得如果拍拖嘅話都幾麻煩。係啊，即係如果拍拖冇問題，分手先係係啊，分手先係咁。係正確。係啦。即係如果你係成班 common friend，即係總之中間有2個人拍拖，又或者可能佢哋拍咗拖之後，嗰班 friend 變咗。或者咁講，如果我係人哋嘅 common friend 冇問題，但係如果係我係人哋個中心點咧，咩即係如果我係個中心點連係2 part 我覺得好奇怪。但係如果係人哋係我同你1 part，我覺得冇問題。你做參與者係啦，雙標啊自己。係咯。明白嘅，OK。你有冇試過類似即係咁樣嘅？唔一定 common friend 嘅，即係可能真係即係自己同另一個朋友有 conflict。我覺得有一個本身今日預備咗想分享嘅，咁我唔知算唔算係 conflict 啦，但係我諗可能係一個就係我哋所講同頻，即係唔係應該話唔同頻率嗰陣時會遠離係啦嘅情況，咁就係咧有一個朋友其實係我一個舊同事嚟嘅，咁其實我哋係好好朋友，即係後尾即係由同事變咗做好好朋友啦。咁好到係點咧？因為要講下好多有幾誇張先，因為當時咧有啲感情問題啦。咁佢咧就成日都陪我喺後樓梯傾偈，即係成日翻下工就走咗喺後樓梯傾偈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仲要係傾到喊啊咁樣。咁甚至乎咧有陣時咧，我哋會
凌晨嗰陣時咧，我凌晨嗰陣時打俾佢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佢都即係總之就係我一打俾佢就一定會聽我電話，跟住誇張到係連佢老公都話：哇，你哋搞咩啊？咁樣即係覺得好誇張。咁跟住後尾咧，其實係我入咗身心靈之後啦。咁我哋就個關係越嚟越疏遠咯，係啊，因為我可能當時咧最初嗰陣時咧，我覺得哇，身心靈個世界好正啊！即係原來人生係可以有咁多嘅可能性嘅，原來我哋嘅諗法係可以咁樣諗㗎。其實根本做人唔需要去到咁辛苦㗎，咁樣即係覺得好正，即係純粹係我覺得身心靈嘅知識好正。咁佢係我好朋友，我自然好想 share 俾佢啦。我亦都認嗰陣時，亦都好想改變佢咁樣，咁但係佢好抗拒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慢慢係因為咁樣而疏遠咗啦。係啊，咁但係中途我知道佢其實都即係我都一路有睇佢 IG 嘅。咁然之後我見咧佢都有即係follow 我啲嘢咁樣。咁但係中間有一段時間咧，其實我覺得佢唔係好理解我而家嘅情況。即係可能包括身心靈嘅範疇啦，甚至乎係即係我冇再打工做全職身心靈嘅工作啦。即係可能佢唔係好明白，咁所以有陣時有啲譬如可能最初嗰陣時，即係譬如約完，但係會可能會放咗飛機啊嗰啲，咁咧因為我頭一年咧係比較難捱嘅，咁咧係咯，即係嗰陣時就會覺得。即係工作緊要啲，因為而家我冇一個穩定嘅收入㗎啦嘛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唔係好理解啦，都唔係覺得，因為佢直情係口都講埋出嚟。哦，係啦。咁跟住我就真係覺得唔得啊！真係即係真係手停口停啊！我即係我如果為咗見你哋我而放棄嗰個工作機會嘅話，我真係一蚊都冇喎。咁跟住後尾，總之慢慢我哋就咁樣分開咗。咁呢個算唔算係 conflict 咧？如果佢有，其實我覺得幾好嘅。佢有同你講埋，就係話真係有你你做嘅某啲嘢，或者係你講嘅某啲嘢，令到我唔明白，又或者係唔舒服。佢有同你講到嘅話，都真係一個好好嘅朋友。即係咯，就算嗰個結局係而家咁樣都好，咁曾經嘅嗰個關係都係大家有真心。即係真心咯，對方都係好誠實咁樣去講自己嘅感受。不過我哋最近其實有少少聯絡翻咁樣嘅，咁但係老實講我都唔係太敢即係其實我都可以開口話，不如我哋出去食飯食咩？其實佢都可以，但係大家都冇咁樣講。但係我就覺得都期待可能慢慢修補翻咁樣，因為我即係我其實每次諗翻我都係珍惜呢段關係嘅。你咁講我都有諗起以前一個同學，中同係啦，好 friend 嘅，係啦，每次放學咧，應該未至於係後樓梯傾偈喊嘅，而係咧放學咧會一齊玩啦，跟住唔係咁樣，即係會。即係有難處嘅話，大家都會互相幫忙啦。跟住我哋經歷咗好多，即係嗰陣中學時期咧，其實而家睇又唔係話經歷咗啲咩大事咁，而係嗰陣嘅狀態，嗰陣小朋友嘅狀態去感受嗰啲經歷嘅話咧，會覺得哇，好重大嘅事件啊咁樣。咁係啦，都真係好 friend 嘅。咁而係咧，學你話齋咧，真係出咗嚟社會，係啦。我覺得尤其是咧，係同曾經嘅同學出咗去社會之後咧，係特別容易對我嚟講啊嚇，係特別容易唔理解，同埋開始會有大家唔同嘅路嘅，係啦，咁樣即係喺我嘅角度嚟，咁就會變咗咁就會變咗咧，有時大家。話題開始減少啊，即係共同嘅話題開始減少，開始咧淨係每次約翻就淨係可以講翻以前嘅嘢，係啦，我淨係可以講翻以前讀書我哋經歷咗啲乜嘢啊，啲同學點樣，其實每次都係講緊重複嘅事件，就好少可以再 update 啲近況，因為大家近況都唔同，佢可能翻緊工，係啦，
我可能已經係做緊教學啦，咁樣咁就變咗啊，其實我講你可能唔明，或者我講完你可能都唔想知嘅嗰種狀態咧，咁就真係咧會變咗咧我哋有試過。就係約到上屋企嘅，即係我哋係 friend 啊嘛，咁會約上屋企玩啦，咁樣而係咧約嗰陣上去都冇事嘅，而係去到咧就真係淨係可以坐。咁大鑊，咁啊好尷尬咯。係啊，真係大家各自做各自嘅嘢咯，咁就完全唔知仲可以有啲咩講咁樣。咁自此之後咧就其實要約咧係約到嘅，而係就係唔知講咩咯，真係。係啦，佢可能會同我呻下工作啊，啲同事啊，啲咩奇奇怪怪啊，老闆又點樣對佢唔好啊之類嗰啲，咁而係我就淨係可以聽咯。係啦，咁我又未至於，因為我覺得朋友啊嘛，我又未至於話哇我要度化你嘅咁樣，即係我又唔想，即係我話我身心靈啫，咁你有咩意見想尋求我嘅，咁我當然會講啦。咁而係我覺得純粹呻下嘅，咁我給予足夠嘅情緒價值應該都 OK 嘅，即係我係真係咁樣覺得嘅，因為人哋未必係想我去解決件事啊嘛，咁樣咁而係有時係佢講啲嘢咧，我都開始。嗰個同理程度減少咗，唔係同理唔到，而係係啦，而係我見過太多啦，即係譬如你講你老闆點樣對你唔好，哇！你好想 quit 嗰份 job，其實我喺唔同嘅人身邊都已經聽過類似嘅嘢咁樣，咁其實可能係話，就算你係同一個問題，但係你感受過程係唔同㗎嘛，其實你個個都好難一模一樣。係好難一模一樣嘅，而係理性少少去睇嘅話咧，我就會覺得我見怪不怪啦嘅嗰種，所以我都好難去俾 feedback。係啦，係，同埋我一嚟我又唔想俾 feedback，我重點都係即係安慰下佢啊，其實都係講翻啲差唔多嘅。好唔開心啦〜同埋我覺得又未至於咁 hea 嘅，係咯。因為我覺得我哋接觸咗身心靈之後咧，嗰個睇法又有啲唔同。即係可能因為我自己都打過工啦，即係可能我聽翻一啲唔係身心靈嘅朋友咧，去講打工嘅嘢咧，講譬如啊，佢老闆點點點啊，佢公司點點點啊，佢想 quit 嗰啲咁樣樣啦。咁其實我係好想同佢講話，首先第一，如果你覺得唔舒服嘅話咧，其實你係應該要 quit 啦，又或者係其實你唔需要擔心，因為你其實係可以顯化一份你理想嘅工作啦，又或者係如果譬如你想賺到某個金錢去 support 你嘅生活咧，其實未必一定係用呢一個方式啦，即係我哋會有一啲新嘅思維噶嘛。咁但係同佢哋咧就你講唔翻咯，即係你突然間咁樣。我曾經講過嘅，係啦，你頭先嗰我都曾經講過，但係講晒嘅，咁而係咁過多幾年佢都依然都係冇 quit 到，咁我就覺得啊，咁其實唔需要講喎，係。其實係好多時佢哋係可能係想聽你呻下，未必係想聽數。同埋我發現咧，係真係我冇嘢好呻啊，即係以前咧，大家講下八卦或者係講 update 下咧，就係我有啲近排嘅。諗唔通嘅嘢，你又有啲近排諗唔通嘅嘢，跟住我哋兩個一齊講，咁樣先至有偈傾。而家係好似單方面咁樣，即係問我啊，我有咩煩惱咧？我又諗唔到，我可以同你，即係我有咩煩惱喎？咁樣。又或者可能調翻轉係你嘅煩惱同佢嘅煩惱唔同嘅話咧，佢都好難俾 comment 你。即係譬如你可能係經營上，即係叫做創業嘅嗰啲嘢，即係就算你真係同佢講咧，佢。即係如果佢一路都係 keep 住打工，佢唔會試過創業咧，佢又未必會明白你嘅難處咯。又或者係即係嗱，我唔會話哇，身心靈可以醫百病啊，咁唔係嘅。咁而係有時我以前諗唔通嘅嘢咧，我可能而家都依然有嗰啲咁樣嘅想法咧，我已經可以自己答到自己啦。其實我下一步應該點做？係啦，我就唔再係哎呀，我好需要有人。俾啲情緒價值我安慰下我先至可以 move on 啊咁樣，即係我已經少咗呢步啦。咁就變相我知道我講完其實都係無補於事嘅。我已經知道我下一步點做啦，咁所以就唔使講咁樣咯。我傾向會咁樣，咁就變咗大家都冇嘢好講咯。係啊，
會有呢種情況。哦，咁其實咧係咯，即係我哋同朋友失聯即係有好多個可能啦。咁但係咧，我會覺得即係我哋都 let it go，即係睇下，譬如應該話適當嘅人就會喺適當嘅時候出現啦。即係就算可能你斷聯咗一段時間，但係如果佢係要翻嚟嘅話，都係會翻嚟。即係確實都真係有啲人可能係你咁啱嗰排個頻率係一樣嘅話咧，咁啊自然又會相聚。係，同埋我覺得就算有一啲人，頭先我哋都講咗好多，有一啲可能係之前有段時間好似唔係好即係諗法啊，或者可能個生活唔係好一樣啦，但係我哋都唔排除可能唔知幾時之後我哋又會再重遇。冇錯冇錯。咁我哋今集就傾到先，下次再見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